全夫6。上星期講到女鬼阿玲，雖然怕咗 Alan 手上面嗰道符，唔敢再接近佢，但係雪兒係冇任何嘢去保護㗎。阿玲對 Alan 嘅怨恨就去咗雪兒身上啦。女鬼阿玲仲用歌聲引雪兒跟住佢爬咗去窗外面添啊！好彩 Alan 及時將雪兒拉返入屋啦。雪兒，雪兒，你聽唔聽到爸爸叫你啊？雪兒，爸爸。雪兒，點解你爬出窗外邊啊？爸爸，姐姐走咗啦。姐姐話我乖，唱歌俾我聽噶，唔見咗姐姐啦。傻女，你講嗰個姐姐，爸爸根本就見唔到佢。你見到嗰個姐姐係鬼嚟噶，你唔好再跟住佢啦。呢個姐姐會帶你走，你係唔可以跟呢個姐姐走噶，知唔知啊？雪兒，如果唔係，你就以後都見唔到爸爸噶啦。爸爸，姐姐唔見咗啦。爸爸，姐姐唔見咗，我想聽姐姐唱歌啊。講極你都唔明嘅。姐姐走咗。雪兒乖，爸爸陪住你，你快啲瞓啦。爸爸。哇，呢個阿玲啊，到符咁都打佢唔死，佢仲咁夠膽翻嚟搞雪兒添。我一定要諗辦法將阿玲趕走先至得。Alan 就係咁樣抱住雪兒瞓咗一晚啦。阿玲亦都冇再出現過，係咪阿玲就此消失呢？摩嘅記者朋友 Fiona 究竟會唔會揾出喺麗麗遊樂場原址有冇發生過命案呢？事情發展得沒完沒了咁，摩嘅記者朋友 Fiona 終於查到呢一件無頭公案啦。摩呢度啊。 Fiona， 你咁早到咗嘅？摩，你託我查麗麗遊樂場附近有冇發生過命案呢？我查到啦。Fiona， 咁點啫？阿玲講嘅嘢係咪真㗎？答案係冇啊。冇？但係警方就喺麗麗遊樂場附近發現咗一具已經死咗好耐嘅女性腐屍啊！死者大約判定為23至26歲嘅女性，仲發現死者喺死嘅時候懷孕12週添啊！因為死者冇背面嘅傷痕，而死者又唔好符合到失蹤人口嘅資料，到而家都係無頭公案嚟噶。咁真係有呢件事咯。媽，咁你仲去唔去嗰度查呢件事啊？去，一定去。既然呢個阿玲都特得上 call 台揾我咯，咁梗係有佢嘅原因啦。奇就奇在，點解每一次都係咁啱我聽到佢嘅電話？咁我點都要去一次睇下我會唔會喺嗰度遇到阿玲，睇下會唔會喺嗰度揾到殺佢嘅兇手。媽，鬼嚟噶，你唔驚啊？少少啦，但係佢叫我幫佢，佢又點會害我呢？又唔係荒山野嶺公園啫，去下都唔怕啩。Fiona， 你夠唔夠膽陪我去啊？喂，我做邊行噶？你驚過啦。如果有料嘅，仲可以幫佢寫翻篇報道添啦。如果阿玲真係鬼嘅，咁咪要多謝我幫佢話俾人知佢點死嘅，等佢沉冤得雪，咁我咪仲可以做翻一件有意義嘅事添啦。Fiona， 我有個鬼主意啫。咩鬼主意啊？我想喺3384部 call 機度落 call 啊。落 call？ 係啊，落 call 佢部的士去老地方接我咯。咁我哋咪知道呢個機主 Alan 係邊個咯。摩啊，你呢條橋真係妙絕啦！但係如果呢件謀殺案係真嘅，呢個可能係兇手嘅的士機主，都唔
唔會係一個好人嚟㗎。不如我叫埋個做警察嘅朋友阿明一齊去啊，多個男人睇到都會定啲啦。咁好啊，一言為定。你先去搵阿明幫手，我會喺3384部 call 機度落 call。咁我哋約定今晚黑去麗麗遊樂場原址度行一次，睇下可唔可以幫阿玲搵到真正殺佢嘅兇手啊！哇，摩爾咁樣做會唔會引到3384機主去老地方呢？摩爾今晚開工啦，阿玲又再打上 call 台啦。又一日開工先，唔知 Fiona 查成點呢？佢有冇約到阿明呢？等我 check 下3384嘅 call 先。咦，今晚居然冇人 call 佢喎，就連嗰個阿玲都冇再打嚟落 call 啦。睇嚟都係俾人整過機會大啲啦。都係專心啲開工。唔知阿玲今晚會唔會打上嚟俾我呢？請問貴姓 call 3384，我係阿玲啊，你一定要幫我死得好慘啊！阿玲小姐，你真係死咗10幾年，你真係俾人殺死嘅？我死得好慘啊！你一定要幫我喺麗麗遊樂場等你，不見不散啊！喂，電話又再度中斷咗啦。摩爾喺3384部機落 call， 佢仲用麥小姐留言請機主12點鐘喺荔灣角門口接佢添啊！今日 Alan 又照常開工啦，點知盲標病咗， Alan 今晚又要踩埋夜更啦。今日生意都幾好啊，由早更到而家差唔多10點幾啦，哇，有成1500蚊執都算唔錯啦。泊埋一邊加水費先。咦，有個靚女截車喎，忍住先，揼埋呢一轉先。點解嗰個女人會係阿玲嚟嘅？哇，我唔係眼花花啊！真係阿玲嚟喎，佢仲夠膽嚟搵我，我就唔信佢咁猛啊！等我踩行油過去先。唔見咗，明明見到阿玲企喺路邊噶，點解車到埋嚟又唔見咗佢嘅？可能我太攰，俾嗰個阿玲嚇到睇錯咗添，自己嚇自己啫。Alan，又有幻覺聽到佢叫我添。Alan，阿玲，你做咩又嚟搵我啊？你快啲去投胎啦，你唔好再嚟搞我兩父女啦。Alan，我唔係想嚟嚇你噶，我死咗咁耐都冇人知。Alan，可唔可以喺你屋企俾個位我啊？我喺外邊好凍，好寂寞啊！你走啦，你唔好再嚟搞我啦。Alan，你可唔可以俾個位我啊？當我求你啊，你可唔可以俾個位我啫？冇可能啊！你走，你唔好再嚟逼我啊 ！Alan，我淨係想要一個名分啫，你唔係咁都唔肯啊！你唔好再逼我，Alan，你太狠心啦！Alan 又將道符再打落去阿玲嗰度啦，阿玲只係想要翻個位啫。Alan 咁都唔俾佢，摩爾已經約咗 Fiona 同埋一個做警察嘅阿明幫手，一齊喺今晚收工之後去麗麗遊樂場原址行一次。唔知3384機主 Alan 又會唔會應麥小姐嘅 call 去目的地接佢呢？